Hello，大家好，我係 Dr. Solomon 啊。你睇見我台上面有咁多綠油油嘅葉啦、草啦，有啲花咁樣咧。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做一個好有大自然氣息嘅一個花束嘅。咁個感覺咧非常之温柔啦，同埋咧好似喺個田裏面行咁樣一樣嘅。因為咧，如果我哋太多架構嘅話咧，反而影響咗嗰個花材本身嘅性格咧。咁所以咧，我哋咧今次咧都係用一個我哋之前講過啦，叫素顏花束嘅手法咧去做我哋嘅花嘅。咁支撐嘅部分係點樣咧？因為我哋紮花要好鬆散、好有空氣感噶嘛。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就會揀咗咧呢個咧叫綠毛球嘅材料咧，就愛嚟做一個叫墊底嘅花材啦，或者叫墊手嘅花材啦。咁點解咧？因為咧，如果我哋要啲花咧係鬆散開嘅話咧，咁我哋個花束下面咧都一定要有一啲咧好似即係打底嘅花材。咁所以咧，今日咧就用咗呢個綠毛球。咁呢個綠毛球咧，其實咧就係康乃馨嘅其中一個品種嚟㗎。咁你就唔好睇少呢個綠毛球咯喎，佢咧一啲都唔係一個貴嘅花材啦。咁但係咧，佢亦都可以 last 好耐嘅。咁所以咧非常之有用，大家下次咧不妨可以試下嚇。咁我哋咧基本上咧就係揾啲綠毛球咧，將我哋嘅小百合咧，首先咧間開佢，等到咧成個空間咧有咗一個立體嘅形狀，同埋咧唔好黐埋一嚿先。最緊要咧就係唔好黐埋一嚿，同埋咧我哋咧就要用一個螺旋嘅手法去做嘅。咁你睇見係咪好靚咧？咁跟住咧，我咧就會加入我另外一啲咧曬得比較開嘅花啦。咁我哋今日咧有呢隻好得意嘅小玫瑰。咁呢個小玫瑰咧我都覺得好靚。咁咧就唔同嘅高低啦，就將佢咧錯落咁樣咧擺咗喺嗰個小百合與小百合之間。咁因為咧我哋個底部分咧都仲係有呢啲綠毛球咧去將佢隔開佢啊嘛。咁所以咧，佢就會好容易咧，一擺咧就啱位置啦，就唔會話啲葉咧會走嚟走去啊，碌嚟碌去啊咁樣。我哋一路加嗰陣時咧，就要一路咧注意啦。其實咧，我哋個花咧係應該咧慢慢咧係由上面啦高嘅地方一路落到去下面側根啲嘅地方。咁越側根嘅咧，可能咧我哋開始咧就會越斜啦嚇。咁如果你覺得嗰個花束嗰啲花框咧太長咧，咁我哋喺呢個時候咧可以輕輕修剪咗佢先。咁好啦，咁我依家咧開始咧就加入我呢啲叫做少少嘅魚蛋仔啦。咁呢個咧我嗌佢做魚蛋仔啫，其實佢個名唔係真係魚蛋仔。咁咧因為咧佢一支裏面咧有好多細細粒嘅黃色。咁我覺得咧我嚟做咧開始咧散落嚟下面呢一節咧就係好靚嘅。咁咧，同埋咧，即係 execution 上面，即係譬如話操作上面，我哋要乾淨啦。咁同埋咧，啱運用嘅花材咧，運用得佢到位咧，咁我哋咧先至為之成功嘅一個作品嘅。要做呢啲花束嘅，因為我覺得好靚啦，好有自然氣息啦，同埋咧因為支花咧本身咧佢冇乜點樣剪到太短咧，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咧係可以就算呢啲花擺完之後咧，我哋都可以掹翻出嚟咧，再做其他嘅作品咯。我就覺得整呢啲花咧其實好治癒啊！因為咧其實我都唔使點樣，因為可以專注喺個花度咯。唔使諗太多其他唔關花嘅嘢，咁同埋咧可以咧慢慢真係 enjoy，即係花作為一個大自然嘅生物，又或者作為大自然嘅一種禮物，俾人類嘅禮物，咁我哋可以即係靜心欣賞下佢啦。你整呢啲花咧，佢少不免咧，因為你一路加嗰陣時咧，佢一定咧會係一路咧沉落去嘅。咁所以咧，你就去到咁上下咧，就要拉翻佢上嚟啦，咁樣。咁好啦，咁我而家咧就一路加啦，加到去側根咯噃。手上面呢啲咧叫老鼠尾，叫 Veronica 咧，絕對咧可以咧幫我哋咧完成埋我哋呢個冬型嘅一個設計嘅。好多人問咧，你話隻手係咪要好大先整到呢啲花束？其實唔係嘅，其實咧你總之啱方法咧，你就會整到噶啦。咁但係咧點樣為之啱方法咧，我又好難講到俾你聽喎。所以咧你真係要自己試下，每個人唔同啊。Astilbe 咧就都係夏天嘅花啦。
咁佢咧其實個花咧唔係話咁襟，不過我又覺得佢嘅形狀好靚。嗱咁好咯喎，開始揸唔住咯喎，咁所以咧最嬲尾咧我先擺埋呢啲啦。其實咧我哋一陣間咧要綁一次先，跟住我哋咧仲有少少葉要加。咁今日嗰隻葉加落去咧就好特別，嗰隻葉咧就叫做墨西哥橙葉，係咁樣嘅喎。墨西哥橙葉，跟住我哋嚟托底咧，成件事咧就會好靚噶啦。練到咁上下咧，你應該咧係左右手都用到嘅喎。如果你淨係飛快一隻手咧，咁你隻手咧就會好易好攰噶啦。春蘭葉咧就係令到我哋成個作品咧睇落去咧揼得再低啲，揼得再低，睇咪得？再揼低啲，令到嗰個半圓咧睇落去咧更加圓。咁我哋咧四周圍都可以加少少啦，甚至咧中間亦都可以加少少。但係咧你加嗰陣時咧就要有唔同嘅層次啦，叫做墨西哥葉嘅。咁我哋咧就再加埋落個底部分呢啲位置，咁佢咧就會好靚噶啦。咁但係我哋加咧其實都唔需要加太多，亦都唔需要加得佢太厚。總之有少少咁樣青色嘅成分咧就已經 OK 啦。好，跟住我哋咧就綁起佢啦，用咗一條麻繩。咁啊好啦，咁係咪好靚咧？咁啊好咯喎，跟住咧我哋咧就剪一剪佢，等到佢咧可以企喺度。咁我哋隻花咧就大功告成啦。咁點解要企喺度咧？因為咧企喺度咧隻花咧就會係比較平均啊啲力量。咁所以咧你就會知道自己插花或者摘嗰隻花嗰陣時咧唔會傾埋某一邊啦。嗱，咁你睇見咧我呢隻花咧咁樣咧就做好咗咯喎。咁咧咁啊擺喺度啦，咁我亦企到喺度啦。咁同埋咧應該咧四方八面咧都係圓啦。咁同埋咧啲花咧係一朵一朵睇到啦。咁同埋咧我哋嗰啲花唔會話走埋一齊啦。同埋咧熬嗰陣時咧特別咧係有動感嘅。咁所以咧佢下面嗰啲綠毛球咧就非常之緊要啦。咁啊呢個田園式嘅花束就係咁啦。咁啊希望大家咧返屋企自己可以試下啦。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頻道，我係 Dr. Solomon。喺呢個頻道，我會同大家分享所有關於花嘅藝術同埋插花嘅知識，同埋分享所有美好嘅事物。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留言，同埋撳埋呢個鐘仔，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 啦。